邊。好，跟住咧 ，Jaden 你做先 ，Jaden 得你個波嗰度，你個波嗰度。嗱，整陣 Jaden 你喺呢個位。跟住做咧呢度準備，咬緊呢度準備。加上咧，我想你做嘅情況，呢度咧 Jaden 佢帶，可能斜地少少嚟嘅，做個 1 2，好，係啦，就翻俾佢，就翻俾佢。咁然之後咧，加上希望咧，你個發話。當你一出嘅時候，特登攞入嚟對住個低，你撞，我又嗰個把撞，好，俾你拍。會練啲下啦，我加成你就就已經 break 波咗二張㗎。OK， 知唔知道啫？Jaden，你做兩次跟住啊，得得好，咁你死得波咯，即刻翻去做咯。係啦，可以好多嘢。我要連貫嘅，總之你要做個窩，你要習慣跑起身迎出嚟做，你做，好 finish， 做多次，唔使你個波喺後邊帶上嚟，我要好連貫性嘅，好連貫性，呢度準備，做個準備，喺飛碟開始，帶埋預咗距離，出嚟做，好 finish。OK， 收到，知點做啦嘛 ？OK。呢度要四隻，要撞向前啊！要開始 quick and sharp，let's go！ 撞，出嚟，你話，好，再一次。推埋個高通到呢個對手噶嘛，知啦？所以Jaden每一次 1 2都要做得好。好 ，finish。太遲咗啦。Jaden 要求自己 touch 要好快 ，OK， 好快之下，你個波 feeling 係點樣去建立而推進 ？Let's go！ 好，暫時需要俾佢，再 touch， 停，你又唔俾我講嘢，個高筒有咩用？有乜嘢用？係咪？咁你做咩唔推埋？你留心我點樣同 Jaden 講個 requirement 一樣啊嘛 ，same，let's go， 啊，呢埋你出 OK 嚟哥，因為 Jaden 啊，而家你個 first touch 唔好啊，我就係要訓練呢下撞牆之後 first touch 埋嚟 against him， 係咪啊 ？Let's go， 而家我練緊嗰樣嘢啊嘛 ，touch 好佢，再 touch good， 係，好 finish。係，左球。好 ，let's go。Yes, good， 好嘢。好 ，finish。節奏嘅，要快，嚟啦噃，let's go！
㗎啦 ，finish。你一控完個接真 pass 右腳俾咪得咯，咁咪隱蔽咗咯。試下，你係攞前，推腳骨撐，俾你。開始再難度高啲 ，Clayton 難度高啲啦。呢度你會係睇住啊，呢度你推埋嚟。推埋嚟 wall pass，wall pass， 防，到呢度你可以係 one touch 同我撞牆，收到有兩個 option， 即係呢度就一定可以，但係要好快，所以 Clayton 試下你撞呢下要撞前啲，我要你追個波啦，要你快好快 ，Clayton 想近，OK，let's go， 係啦，等你撞前啲俾 Clayton 走 ，good，let's go， good。多用力啊 ！OK， 嚟多球，差唔多力量，細力少少。總之咧 ，Jaden 要喺呢個位咧 ，almost 就要7 1 touch。所以你好緊要啊！你個 first touch，ready，let's go。Good， 點啊 ？Yes， 搞掂佢，入波。啊！過嚟，好做 Jaden。放膽撞！準備 ，Let's go！ 好，抓住啲，好嘢，接觸 ，yes，OK good， 左腳，好嘢，唔錯，係嘛？唔容易啊，其實睇就容易啊，做其實好困難啊！嚟個 distance 再嚟個，你當佢會伸隻腳出嚟嘅個時高筒 ，OK，let's go， 你諗一諗個 scenario，good， 一齊，OK， 再嚟，我哋呢度呢個對手嘛，而家就要點咧？唔好撞埋佢，唔好撞埋佢啊！ Quick and jump! Go! Yes, stop! Good! 我撞住，跟住再嚟，好唔好？做一次，所以就呢度好快，你哋中場都可以噶嘛，一樣可以咁樣做噶嘛。同個中場係 good， OK， 再嚟。兩次都 perfect 嘅，快，go，呢種靚波搞掂。呢個你踢好熟，你放手，你放拋啊！而家 very good 啦，好，靚，搞掂佢，轉。
者你可以係 one time one two one time 放一上，試一試佢哋。呢度做先，準備啦。Ready? Up. Good. Good. Yes. Ready. Ready. Yes. Good. One more. 俾人見你多點做，可以啊，全線雙咩停嚟㗎 ？Yes. 出埋。Yes. Good. Finish. Good. 咁啊，對手就好難去估啊嘛。知啦。如果你真係有信心，係啦，咁但係問題我寫咗總之嗰陣時就係想你有個 decision making 嘅，即係我想你自己有個創造性啊！即係我俾個方法你，但去到比賽你就要自己去選擇啊嘛！你就算呢個微波睇下我打，咁樣你得唔得？我可以咁你個 problem，你要嘅 pass 要 like this， 真係喎你可以噶嘛？你後腳俾啫，你見到加時頭先我 wall pass 過嚟㗎，即係你俾得唔好假設，呢度邊個波加時呢度，係嘛？準備你俾得唔好走，係嘛？我咁樣俾都得㗎，即係我有冇準備啫嘛 ？OK， 再嚟咯喎，冇 fix 死咗一樣嘢，係嘛？好多變化嘅隻波 ，let's go， 好多變化㗎嘛，唉，再添啊 ，yes。搞掂佢，啊，用啲似樣啊，過嚟，good， 你決定啦，係，左腳搞掂佢 ，OK， good。加上我出邊，我俾個選擇你，咁一個選擇，你又推過嚟同一邊，咁你咪少咗一個選擇嚟位置啊！如果你推去左邊或者俾加洛 Sir，咁你就可以有兩個選擇啦嘛。但如果加洛 Sir 喺度，你仲推埋嚟呢度，咁你咪冇咗選擇咯，即係你會困難咗。冇話唔得啊，冇話唔得，但係會係困難咗嘅。OK， 執到啦。好，咁樣唔該。咁啊，多一人攞。我哋嚟試下波。